Hello 大家，今日咧我就會介紹呢一個益智小玩具俾大家。睇下呢個小玩具，呢個係媽咪新買嘅禮物嚟㗎。首先我哋將佢推到最上，我哋試玩咗先，推到最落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撳中間呢一粒開關掣，就會出咗唔同嘅顏色。請跟隨燈光顏色，滑動方塊到正確位置。準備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咁樣喐，然之後我哋反到，即係聽分數同埋幾多秒用時。10秒、10分同埋10秒我有。OK，然之後咧，我哋熄咗之後咧，佢咧就會閂咗啦。然之後我哋咧睇下呢一度，呢一度咧有寫唔同嘅字，呢度有寫 try me off 同埋 on。咁我哋教佢 on 嗰度啦，咁樣去 try me。然之後都係撳翻呢一粒開關掣。我揀一個評分模式，我哋揀呢個啦，就可以畫去另一邊嗰度。跟隨燈光顏色，好似啱啱咁樣。佢係咧唔會俾你輸，但係咧佢都會有一個時間，越快咧就越多分。要揀翻上面，加少少辣，要轉多啲，因為呢個應該係咁樣。不過重點係你要記一記嗰啲顏色，之後就係咁。呢個係應該係上面一邊咁，都差唔多完。呢個就應該係擺落呢度，呢個咁樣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就拍幾下咯。我試，應該係呢度，有啲慢啊。不過我都係啱啱先。遊戲結束，你得到分數20分。20分。82秒好都 OK 嘅，我之前100秒新嘅成績記錄。咁拜拜啦，大家你都可以試下買啦，呢個喺淘寶度買㗎，拜拜。